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哈利買級。尋日出咗條片咧，就係關於最近兩連敗嘅一啲喺教練團角度睇嘅一啲嘅推測啦，或者一啲叫分析啦。咁但係咧，我哋就翻去一個今季嚟講啦，到目前為止都幾大嘅問題啦。咁相信大家睇到咧，就係話我哋今年喺頭嗰幾場波咧，個失球數字咧，比起上季同期咧，的確係咧有好大嘅分別。特別就係咧，我哋好多場波咧都失咗2球波啦。呢條片咧就會比較長啲嘅，因為都想同大家咧睇晒聯賽啦，同埋歐聯咧總共10個嘅失球咧，究竟係咩原因啦？究竟係個人問題啊，一啲個人嘅犯錯啊，定係我哋集體後防啊都有問題咧？即管咧就喺呢條比較長嘅片呢，一次過同大家傾啦。希望大家都可以睇晒呢條片啦。首先咧就喺聯賽，其實我哋打咗6場嘅比賽啦，總共其實失咗7球波嘅，亦即係話咧我哋差唔多係一場咧係失1球或以上啦。大家當然記得啦，我哋中間有2場波其實就冇失波嘅，分別就係主場對亞仙奴贏1-0啦，以及就係作客咧對住般尼，我哋亦都係小勝1-0。呢2場波咧，其實我哋係冇失波，有2場嘅 clean sheet 啦。其餘嘅比賽咧，我哋都係有失波嘅。當然啦，每場波有失波一定係有問題㗎啦。陣間會逐球咧同大家去分析下究竟咩問題啦？另外歐聯嗰度咧，其實我哋只係打咗2場嘅比賽嘅啫，但係都失咗3球波嘅。第一場我哋就3-2贏馬體會啦。另外我哋啱啱就對加塔沙雷咧，亦都係輸咗1-0嘅。亦都會喺呢2場歐聯嗰度睇下咧，究竟呢3個失波咧係乜嘢嘅問題所在？首先咧，我哋睇翻第一場聯賽對般尼茅夫嘅比賽啦。其實我哋喺上半場同埋下半場嘅頭段咧，已經各入咗1球啦。當時我哋領先緊2-0嘅，比賽到64分鐘咧，我哋就失翻1球波。你見到咧，當時我哋其實係組織緊進攻啦，我哋有7個球員喺對方嘅後半場啦，而般尼茅夫亦都係有7個球員咧喺自己場區嗰度嘅。而當時攞波咧就係蘇布斯利啦，喺中間偏右嘅位置。當時其實佢可以揀咧有幾個選擇嘅，一係就交俾右邊嘅遠藤航啦，或者咧就係回翻佢嘅左手邊咧就係中間嘅亞里士打喺度，或者甚至咧回翻後場雲迪克或者干拿迪都得嘅。而咧佢就揀咗一個咧係最難度高嘅一個選擇，因為咧見到當時有2個般尼茅夫嘅球員咧已經係喺佢側邊咧準備夾擊啦，或者係準備防守佢啦。佢就嘗試咧用一個後腳咧係交俾2個球員中間嗰個域斯。你見到域斯咧其實佢係好空嘅，但係我哋曾經都講過有2個般尼茅夫嘅球員就已經咧喺佢嘅身邊係扛住咗，即係扛住阿蘇寶。講真，如果你話以佢做一個簡單嘅傳送，就可能交俾右邊嘅遠藤航又好啦，或者回翻後咧，其實就唔會出現到咧我哋即刻俾人打黑反擊。但係佢就揀咗一個最高難度啦，仲要用後腳去交。諗住就交俾中亞域斯咧，結果就俾人哋就截到個波啦。然之後咧就即刻咧就將個波推進掉咗去左邊。而由於咧，我哋呢刻其實我哋有7個球員攻咗上去啦，變成咧後防咧其實得翻3個球員嘅，分別就係最後嘅雲迪克啦，右邊就係干拿迪啦，左邊就係羅伯臣，形成一個3打3嘅局面。對方咧就將個波掉咗去左邊之後啦，對方嘅 Brooks 呢位嘅7號球員咧就將個波咧就喺底線之前就掘咗去遠處啦，就俾阿 Semenyo 咧就趕到咧，然之後射入咗嘅。而呢一個失波最大嘅關鍵咧，成日都講過啦，就係本身我哋其實攻緊，而蘇寶就做咗一個最高難度嘅後腳傳送失敗咗，亦即係話我哋喺一個唔適合嘅地方咧，就失去咗控球權下，就俾人打咗個反擊。而你話後防佢哋其實都係3打3，即係每人捉一個啦。只能夠講就係對方嗰個速度好快啦，就係將個落點就係掉咗落去左邊。干拿迪跑唔切去追入 Brooks， 而 Brooks 俾一個嘅傳中波，亦都係嗰個力度同埋嗰個嘅速度都好啱個位置啦。所以咧就 Semenyo 就趕到咧就將個波射入咗。第二個失波咧，其實就係76分鐘。當時咧，其實我哋係進攻緊嘅，都係咁喺右邊咧。其實沙拿就攞住個波啦。結果咧，佢其實將個波推去中間嘅時候咧，佢就想交俾阿蘇布斯利。結果蘇布就跣一跣腳下咧，就失咗個控球權咧，就俾對方嘅 Semenyo 攞到個波，然之後咧就馬上一個轉守為攻啦。總共跑咗70碼之後咧，然之後就射入咗。但係我哋睇下呢一球波咧，我哋其實係非常之開放，因為當時我哋
其實領先緊2-1，我哋有1球在手。我相信咧當時球員嘅諗法咧就係想入多1球波啦，即係快啲攞到3-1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即係順利攞到3分啦。咁啊變成咧就話我哋差唔多連埋甚至係岡拿迪，你見到佢嘅企位咧都已經去到中場線，加埋另外8個球員，其實我哋總共有9個球員咧係上咗去對方嘅半場嘅喎。咁啊得翻雲迪克喺最後啦。咁你見到中場嗰3個球員，宗師、蘇布斯禮同埋遠藤航嗱，遠藤航個位置咧，其實我之前都講過嘅，佢係因應嗰個進攻嘅節奏咧，係慢慢跑咗上去幫波嘅。咁另外嗰2個啦，即係宗師同埋蘇寶，其實至少應該有一個球員咧係要留翻係咧，就係中場或者係中場線與禁區頂嘅中間做一個屏障啦。咁但係由於就係宗師同蘇寶本身都唔係防守中場嘅意識啦，或者佢本身唔係一個正式嘅防守中場下出身下咧，咁啊變相地咧，佢哋嘅進攻意識亦都係上埋去。咁啊，當沙拿俾個波蘇寶控失咗、跣低咗嘅時候咧，結果就造成咧，我哋3個中場都係禁區頂，然之後咧就跑唔切去追翻一路大波嘅 Semenyo。咁而且嗰個岡拿迪同埋雲迪克只能夠一路退啦，咁啊退到去準備去封 Semenyo， 無論佢交好或者射門都好咧，就只能夠等到最後一刻先出腳。咁其實最後咧，我哋見到當 Semenyo 起腳嘅時候咧，岡拿迪都接近係封到嗰個嘅射門路線，咁啊當然最後係封唔到啦。咁啊結果咧就俾 Semenyo 咧跑咗70碼之後咧就入咗2-2球。咁同時間亦都反映就係話咧，我哋當時嘅冇嘗試去慢慢組織啦，冇嘗試去做翻好我哋成個猜傳或者係將個進攻嘅節奏慢慢減低。咁呢個就係反映出我哋冇咗加雲貝治或者麥亞利士打嘅情況下咧，其他嘅球員屬性全部都係要攻嘅。宗師、蘇布斯利都係咁，遠藤航本身唔係嘅，但係我曾經亦都講過咧，就係因應呢一下嘅轉守為攻嘅時候咧，佢亦都係參與咗個進攻下咧，就少咗呢個屏障。咁啊，結果導致咧，我哋喺76分鐘咧就俾對方追翻2-2嘅。咁啊，其實2球失波你都見到啦，其實2下都係有少少關蘇布士咁，但係我哋唔能夠將個責任擺晒佢身上啦。咁啊，去到第2場啦，就係作客紐卡素嗰場波，咁我哋亦都係2-0領先嘅。咁但係結果我哋又俾對方追翻2-2啦。咁啊，當中發生咗咩事呢？咁其實第1球波呢，本身我哋咧就輸咗個界外球嘅。咁啊，其實你見到咧，我哋已經係有10個球員，即係全隊波咧都翻晒喺禁區入邊做防守。咁啊，人數上冇問題啦。我哋嘅企位上邊，其實當利華文圖掉嗰個界球出嚟咧，我哋第一點係解到圍嘅。咁而將個波頂翻去利華文圖嗰邊，本身嘅威脅咧其實唔算好大。咁但係咧，當利華文圖再攞翻個波，然之後佢順腳右腳斬去遠處嘅時候咧，我哋發現一個細節位咧，就係本身咧，我哋見到沙拿同埋蘇布都走埋去嗰個方向咧，準備做防守啦。咁但係咧，我哋太容易咧就俾利華文圖出到波。咁而最近嗰個咧，應該係蘇布斯利去埋去，即係干擾佢又好啦，或者俾壓力佢好啦，係唔應該咁容易俾佢斬到嘅。咁 OK， 呢一個嘅細節位，我哋可能做得唔算太好，下俾對方斬到一個波去到遠處啦。咁而去到遠處發生咗咩事，我哋都大家記得啦。而嗰場波我做直播亦都即刻講，就係話其實我覺得 Kirkus 就係太過老定啦，太過輸經驗啦呢球波。你又見到個波斬到遠處之後咧，其實 Kirkus 係望到班奴古馬雷斯係衝緊入嚟嘅。咁好明顯地，如果 Kirkus 係嘗試同班奴古馬雷斯一齊鬥爭頂嘅時候嘅話咧，我認為咧班奴古馬雷斯係冇咁容易頂得入個波啦。咁但係佢就做咗一個最輸蝕嘅一個嘅做法，就係諗住得住班奴古馬雷斯，咁啊等對方頂唔到之餘咧，個波就出界。咁但係呢一下亦都要讚對方，就係隊長古馬雷斯咧，就即係奮不顧身啦，或者你叫做佢真係好想頂入呢球波，然之後頂入咗。咁你可以再睇得出就係話，其實佢衝入嘅位置，我哋係夠防守球員啦。Kirkus 亦都係企啱位嘅，只能夠講就係佢呢下真係輸經驗。咁而佢頂咗個波埋去咧，其實艾利臣亦都飛到埋去，叫做嗨到下個波，但係真係實在太近啦。咁所以導致呢球波嘅出現咧，就係失咗波啦。咁頭先亦都再講個細節位，就係第一下我哋嘅防守冇俾壓力對方出到一個
傳中球，而 Kirkus 嘅個人失誤或者佢嘅輸經驗啦，亦都咧就係令到呢一球波咧係失咗嘅。咁啊當時應該係55分鐘左右啦。咁啊俾對方追翻球，當然人哋主場嘅氣勢同埋球迷嘅打氣當然會即刻就翻嚟啦，因為本身輸緊2球波噶嘛。咁但係喺下半場唔算係太中後段嘅時候已經追翻球咧，就激發起即係主隊嗰個嘅信心啦。咁而去到2-2個球啦，其實都去到88分鐘噶啦。咁啊，當時其實我哋咧就輸咗一個嘅罰球啦。其實就喺對方嘅後半場，都唔係一個乜嘢直接威脅或者可以做到好大威脅嘅死球，即係唔係話喺啲前場啊或者係 K 角位啊禁區頂嗰啲。咁你見到咧就係當時我哋排嗰個嘅防線咧係好 high line 嘅。咁呢一球咧其實有即係我哋完咗場之後，我睇翻 Sky Sports 佢哋有分析啦，就係話其實雲迪克當時係有望去場邊咧，就同我哋嘅死球教練做咗一個嘅交流啦。咁咧，我相信咧當時死球教練係俾個 signal，就係話咧將條防線推高啲，咁啊等對方咧照斬個高波，因為其實真係好遠嘅，即係講緊咧Nick Pope斬到去我哋最後 Dan Burn 同埋干拿迪頂嗰個位咧都有成50碼嘅，即係一個好遠嘅一個距離。咁但係咧，我哋條防線的確咧就係推得好高呢一下。嗱，我哋可以睇到呢條 line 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呢條防線同埋門將艾利臣中間咧係有一個好大嘅空位。咁究竟我哋嘅死球教練點解當時會俾一個咁息路咧？因為當時我哋仲係贏緊2-1，仲要係打多個嘅。咁點解我哋會做呢個決定咧？咁當然我唔知道死球教練當時點解咁諗啦，亦都唔知道當時我哋譬如喺訓練場上邊佢哋喺面對呢啲嘅情況嘅時候，會嘗試用啲乜嘢嘅做法去防守呢一個死球。咁而當Nick Pope 斬呢個波去到我哋嘅心臟地帶啦，或者叫禁區頂啦，咁我哋見到咧就係 Dan Burn 同埋干拿迪去爭頂嗰刻咧，明顯就係干拿迪咧就輸蝕咗嘅，同埋呢球波亦都只能夠講咧就係干拿迪唔夠進取啦，或者我覺得佢係有啲唔夠集中或者冇出盡力咧去嘗試同 Dan Burn 去頂嘅，因為你諗下個波成50碼斬過嚟，又唔係啲咩好急勁啊，佢只係一個高波嘅啫。其實佢同 Dan Burn 雖然 Dan Burn 高啲啦，2米度啦，佢都1.9米幾啦，干拿迪。其實只要佢哋大家鬥爭定嘅話咧，我相信 Dan Burn 係冇咁容易咧係可以 set 到個波，然之後就俾入楔嘅呢個奧蘇拿咧係有機會起腳。咁但係呢一球波亦都再次引申就係干拿迪今年嘅表現啦，或者佢嘅唔穩定啦，即係佢某啲場次佢可能係好好發揮，即係啲高波佢贏10次入邊贏9次嘅，但係咧佢總係有1-2次呢啲咁嘅失誤咧，就令到我哋咧就好大嘅危機啦，就係話喺啲高空波上邊咧。佢一頂輸咧，我哋就好大機會俾人哋起到腳。咁呢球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啦。咁而喺之後有一個鏡頭咧，亦都係喺即係龍門後邊 zoom 去影嘅一個嘅情況咧，就係當個波斬個高波落嚟嘅時候咧，你見到其實奧蘇拿咧佢走個位咧係好醒嘅。你見到加雲貝治咧本身喺佢隔離咧，其實佢加雲貝治亦都知道奧蘇拿係會走入去噶啦。咁而當 Dan Burn真係頂贏個波 set 到之後咧，咁其實嗰一下都有少少我哋係欠運，就係個波咧都叫做少少係彈中咗干拿迪，再改變咗少少方向，令到個波咧就再向前咗。咁啊，奧蘇拿當然啦，佢因為向前跑啊嘛，咁而你見到咧加雲貝治係打側跑啦，咁所以奧蘇拿作為一個前鋒，佢當然會快過加雲貝治少少啦。咁而嗱，我哋睇呢個鏡頭呢一張相就見到啦。其實你見到干拿迪本身根本就冇打算同 Dan Burn 同一時間起跳去爭頂嗰個高波，佢純粹係想埋去可能掹下 Dan Burn 啊，壓下佢啊。咁呢個就係其實加力查喺賽後都有講啦，我係一個中堅，我嘅責任就係要同對方頂贏呢個高波。OK， 可能到最後干拿迪未必頂得贏嘅，但係至少你做出嚟嘅動作或者你嘅嗰下嘅判斷係我要同對方鬥頂呢下高波，咁啊結果佢係頂輸咗啦。咁而最後奧蘇拿射埋去咧，其實艾利臣亦都出嚟好快咁封咗位，咁但係好可惜咧，嗰球波就喺艾利臣嘅胯下咧就入咗，而艾利臣都好接近咧，其實可以擋到呢個波。咁啊
亦都令到咧我哋連續2場咧就失2球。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喺紐卡素呢2球波咧，我哋有好多嘅細節位咧，其實都唔係做得好好。但係其實2球都係啲死球嚟嘅啫，就同喺第一場對般尼茅夫輸2球嘅反擊啦，我哋叫做係有唔同嘅。咁而死球其實我哋唔係淨止今季啦，我哋就算上季或者之前喺高普嘅時期咧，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呢啲情況咧係會失咗嘅。咁呢個我哋當然要繼續去加強啦。咁而去到嗱，阿仙奴同埋般尼，我哋2場都冇失波啦，2場嘅 clean sheet， 咁啊諗住個防守有改善啦。咁去到第5場咧就係 Merseyside Derby 啦，就係對愛華頓。咁我哋上半場就贏緊2-0啦。咁而下半場我哋表現確實係有啲跌窩嘅。咁但係咧呢球嘅失波咧，即係俾對方追翻2-1嘅時候咧，其實又係我哋咧喺中間組織緊進攻嘅時候咧失咗控球權。咁啊當時咧其實喺中場就麥亞利士達咧就攞住個波，咁佢就見到咧。佢嘅隊友咧，即係加雲貝治咧，就喺中前場咧就現咗一個位置出嚟。其實中間你會見到咧，有2個愛華頓球員咧已經係佈緊呢個位㗎，即係 O.K. 如果馬利士達想交俾加雲貝治，除非佢嘅力度啦，或者佢俾嘅準程度非常之高，係穿過到2個球員而交到俾加雲貝治。嗱，當然啦，我哋知道馬利士達係有呢個能力嘅，咁但係好可惜呢球波咧就俾對方愛華頓就截到啦，然之後咧佢哋就馬上咧就一個轉守為攻啦。咁但係我哋當時睇下咧，就係當對方開始將個波運到去左邊嘅 Grealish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後防係夠晒人嘅，我哋總共係有7個球員喺自己嘅防守網上邊咧去布防嘅。咁而你見到咧就係我哋紅色圈就係我哋7個球員啦。咁另外入波嘅呢個基爺咧，其實佢就將個波分在左邊 Grealish 嗰邊之後咧，佢就慢慢就揼入去禁區頂，就嘗試睇下有冇機會幫手，可能啲波揼落嚟 second 波執翻或者射門咁樣啦。咁而個波去到左邊 Grealish 嗰度咧，佢就1 on 1就係巴特利啦，我哋記得呢球波。咁其實咧，我哋要問一個問題就係，嗱，當時其實蘇堡咧已經係開始跑翻去幫巴特利嘅，咁但係佢就唔係即係叫全速埋去做一個夾擊啦。咁而我哋要反映出嚟呢個問題就係點解我哋咁輕易俾 Grealish 可以喺左邊咧掘到個波出嚟？咁呢樣當然啦，我哋知道巴特利始終佢都仲係一個年紀比較輕嘅防守球員啦，佢嘅經驗啦喺英超上面絕對唔係多啦。咁而 Grealish 講真，亦都係一個值1億嘅球員，亦都踢過曼城呢啲大會啦。咁啊，佢嘅狀態今年亦都真係好好嘅。你見到佢有4-5個嘅助攻，你亦都見到佢就係踢翻愛華頓呢一隊中型班咧，其實佢更加得心應手。咁而當呢個波咧斬到出去嘅時候，我哋又再睇下我哋禁區入邊，其實我哋都有7個球員喺度嘅，亦即係話我哋亦都係有足夠嘅球員喺自己嘅禁區入邊做呢個防守。咁如果波斬到去遠處嘅時候咧，我哋就發現其中一個問題就係 Kirkus 跳頂嘅時間唔啱。結果呢個波咧就跌咗落去對方嘅尼大爺嘅腳下，然之後咧佢就回翻去跑咗入禁區嘅基爺，然之後基爺就射入咗啦。咁2個問題出現咗啦，就係第一，巴特利嗰邊好容易俾人出到波啦；第二就係 Kirkus 跳頂失敗啦。而第3個位咧就係麥亞利士達咧入得太深啦，嗰個位就跑咗入去咧，差唔多去到12碼點甚至係小禁區嗰個嘅位置。而令到咧，當個波 set 翻去呢個尼大爺嘅腳下，即個波揼咗落嚟，尼大爺 set 後去到基爺嗰度咧，變咗馬利士達已經跑唔切，或者係出唔翻去咧，去擋基爺呢個射波。咁所以咧，其實幾個位咧，我哋出現問題。咁但係最根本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喺中場咧，就係失咗個 possession，即係話自己本身組織緊嘅時候咧，就甩咗個波，咁啊變成咧俾對方就打翻轉頭啦。咁啊，其實幾個環節都有問題啦，亦都只能夠講馬利士達嘅狀態。其實今年我哋亦都知道佢真係唔 fit 嘅，咁所以呢場波呢球波有失誤，我哋只能夠講希望佢嘅隻狀態快啲操 fit 翻啦。咁而 Kirkus 繼紐卡素之後咧，其實呢一球亦都算係佢少少嘅失誤啦。呢球我又唔會話完全入佢數嘅，但係佢嘅經驗啦，的確其實同巴特利一樣啦，2個集嘅經驗咧都係不足嘅情況下咧，而導致呢一球波咧係失咗嘅。
今日去到咧最近嗰場嘅聯賽啦，就係我哋輸俾水晶宮2-1啦。咁我哋又睇下咧，究竟我哋兩個失波嘅過程咧，點解會失呢兩球波，同埋究竟中間我哋有幾多嘅失誤或者犯錯出現咗啦。咁首先第一球咧，其實就本身雲迪克就想轉去右邊嘅巴特利啦，咁啊結果咧就俾對方嘅左翼衛啦，呢個米曹咧就快巴特利一步咧就搶贏咗嗰下嘅波。咁其實你慢鏡亦都見到咧，如果巴特利佢係個準備動作啦，或者佢再早少少向前，就算佢未必可以即刻控定個波，佢嘗試同呢個 Mitchell 咧去一齊去爭頂又好，或者鬥搶個波都好咧，其實 Mitchell 冇咁易偷到佢腳下球嘅。咁但係當然啦，佢嘅狀態唔好，令到呢球波俾對方搶到一個嘅反擊啦。咁但係我哋亦都睇翻，當對方喺左邊開始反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有成7個球員咧係馬上跑翻去咧做翻防守，亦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嘅球員喺防守方面咧係即係冇叫做偷懶到嘅，3個中場再加上2個閘同埋2個中堅，亦都即刻翻去後邊咧，就嘗試去阻止對方喺左邊做一個嘅傳中啦，或者做一個嘅進攻啦。咁但係咧，好唔好彩地咧，我哋最後呢球波其實巴特利已經係同米曹最後喺底線前咧嘅一個嘅爭奪下咧，其實個波係彈到米曹咧係出界，應該係龍門球嘅。咁但係咧，其實球證當時個位企喺 K 個位，佢係大約10碼到，應該係望得好清楚。而當時嘅旁證咧，其實就喺我哋嘅左閘嗰邊，而唔係右閘嗰邊嘅喎。咁所以呢球波咧，完全係唔關旁證事啦，一定係球證當時睇到個波，然之後就判咗角球。咁當然啦，球證嗰刻咁近都睇錯，我哋亦都冇得怪佢啦。咁之前我都講過嘅，輸咗個角球冇辦法，呢啲間唔中都會出現嘅。我哋只能夠就係守好呢個角球。咁我哋睇下咧，喺當對方開角球之前咧，其實我哋見到入波嘅球員就係沙亞啦，佢其實喺企咗喺12碼點附近嘅啫，而我哋首尾處咧就係加雲貝治。咁而當個波斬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斬個波就去到遠處啦。咁中間發生咗咩事咧？咁其實我哋嗰個防守上面咧，你見到我哋近處有幾個球員喺度嘅。咁而尾處咧，你見到加雲貝治就喺最尾嗰度啦。其實中間咧，對方嘅水晶宮球員和頓咧就阻住咗阿麥亞利士打嘅，即係佢其實有心咧就係做一啲干擾。本身馬利士達咧，其實就想跑去遠處嗰度咧，就同呢個古希咧，或者叫基耶啦嚇，基爾去爭頂嘅。咁咧結果咧，和頓就阻一阻馬利士達情況下咧，咁個波最後咧就斬到去遠處咧，加雲貝治咧其實就同阿基爾咧就一齊去爭頂。咁但係好可惜地咧，加雲貝治可能受到一啲即係光線嘅影響啦，或者佢嗰下真係頂得唔實淨嘅情況下咧，佢就好似打側咁樣輕輕力射咗個波，或者叫嗨到個波頂到個波。咁啊結果個波咧就頂翻去中間，就係頭先講咧，步喺12碼點準備衝入去咧，捕捉射門機會嘅生涯。咁我哋又再睇下喺斬個波出嚟嘅時候，其實我哋喺近處嗰度咧係有4個球員。咁究竟係咪喺我哋睇水晶宮一啲角球嘅片嘅時候，我哋曾經分析過就係水晶宮通常都係開近處，所以我哋就擺咗4個球員喺近處嗰度咧。咁當然啦，我自己冇特別去研究水晶宮嘅角球嘅一啲嘅戰術或者佢嘅部署係點啦。咁所以我哋只能夠從呢個畫面上邊咧，就去猜測就係話，我哋喺防守水晶宮呢一個角球之前，即係我哋喺對水晶宮呢場波之前嘅 meeting 上邊，我哋嘅死球教練應該就同咗球員講嗱，如果水晶宮有角球喺佢哋嘅左邊，佢右腳斬出嚟內彎咧，我哋就要擺4個球員喺近處，然之後咧，我哋後處就當然會有人喺度企同對方去爭定啦，去嘗試去解圍啦。咁但係呢個都係我而家睇翻所有嘅即係慢鏡好或者啲相好去揣測出嚟嘅嘢啫，並唔係由一個我哋嘅死球教練去講翻呢樣嘢啦。咁而當個波我哋睇到就係請講個當加雲貝治頂得唔好嘅時候咧，就頂翻中間咧，就俾阿沙亞咧就執入咗，好早嘅階段就輸咗啦。呢個我哋再近啲咧就係見到其實加雲貝治同古希即係基爾啦嚇，係成日都講古希啲基爾爭頂嘅時候咧，確實佢係有壓力嘅，即係佢唔係話我輕輕鬆鬆跳起頂，但係我都頂歪咗。佢係即係當然對方有俾壓力佢嘅情況下咧，
咁佢就頂咩咗。咁所以我哋只能夠講我哋呢個防守嘅4球唔係真係做得好，但係其實有一啲位置我哋可以做好啲啦。咁而去到臨尾俾人絕殺嗰球啦，其實咧呢一球咧就係更多嘅環節上邊我哋都係做得唔好下輸嘅。咁啊首先咧其實去到差唔多都補時去到成95分幾啦。咁啊當時咧我哋其實喺後場啦，接近中後場嘅位置咧，其實雲迪克咧就想解圍一球波，咁佢就將個波咧就踢咗出界嘅。咁其實當時如果即係以雲迪克，我哋一般知道佢嘅穩定性同埋佢嘅級數咧，佢係好少會立亂將個波踢出界輸界嘅球嘅。佢好多時都可以將個波行交翻中間啦，或者係交到隊友腳下。咁啊，其實你可以睇到咧，佢如果交翻去長區偏左位置咧，其實蘇寶喺度嘅。咁但係我唔需要話佢當時可能體力已經差唔多啦，或者個判斷力下降咗等等之類嘅原因啦。咁啊輸咗個界外球。咁啊對方咧見到咦界外球過中線喎，梗係組織進攻啦，嘗試去做啦。咁掉咗入嚟之後咧，其實佢哋咧就馬上係進攻，但係其實我哋嘅球員咧亦都唔係冇布防嘅，我哋亦都係有足夠球員咧係翻去我哋自己半場咧係做防守嘅。咁當時咧其實我哋係有8個球員已經跑緊翻去噶啦。咁而當尼基迪亞喺禁區頂啦，或者係接近禁區頂位置攞到波，再分去俾隊友斬入去禁區嘅時候咧，呢個亦都未係最大嘅危機嘅，即係就算我哋第一下雲迪克嘅嗰個嘅判斷差咗，俾對方開始再組織翻進攻站去，其實都仲有機會係可以化解到呢個危機，直至到個波咧就去到 Kirkus 嗰個位置。咁嗱，其實好多嘅球迷朋友亦都已經有睇到呢一個嘅問題，就係其實佢可以右腳將個波踢去長區嘅右邊。咁基本上咧已經係完場噶啦，可以話，因為已經係夠晒補時噶啦。咁但係咧佢就我相信咧，只能夠講佢真係對自己右腳完全冇信心啦，又或者佢喺嗰下情急之下咧，佢寧願選擇相信自己左腳就踢翻去左邊出界，即係出翻去界外嗰邊。咁其實你見到咧，艾利臣同埋雲迪克已經係有提倡叫 Kirkus 為你踢走個波就得噶啦。咁啊結果我哋就輸咗個界球啦。咁啊水晶宮見到咦仲有機會喎，今年都講過啦，好多隊咧都係會用手榴彈噶啦。咁啊水晶宮見到有機會梗係做啦。咁我哋又睇下啦，呢球波咧其實本身入波嘅尼基迪亞咧就係 Frimpong 咧係 mark 住佢嘅。咁啊對方嘅右翼位啦，呢個 Munoz 就一個手榴彈就炸入嚟啦。咁而喺呢一個炸入嚟嘅手榴彈之後咧，其實我哋亦都係可以有2次嘅機會咧，係可以解到圍，甚至係化解到呢個危機。咁而第一下當個波掉咗入嚟，對方嘅中堅理察士同埋我哋雲迪克以及蘇布斯係爭頂嘅時候咧，我哋係頂輸咗嘅。當理察士頂到個波頂翻去禁區頂，你見到咧，其實點解 Slot 喺賽後咧會批評冇開名嘅一個球員想做反擊而失咗個位咧？嗰個就係 Frimpong。你見到呢張相咧係好明顯嘅，佢原本 mark 緊尼基迪亞，佢見到個波一頂咗出嚟，佢就即刻向前跑啦。佢嘅意識就係喂，我想攻。咁但係好可惜咧，個波就頂咗去 Will Hughes 同埋 Will 仔禁區頂個位置。咁而 Will 仔同 Will Hughes 爭頂咧，又頂輸咗。咁啊 Will Hughes 就將個波咧頂咗去尾處，就係本身諗住打反擊嘅 Frimpong 以及尼基迪亞嘅嗰個位置。咁而點解 Slot 賽後要喺嗰個嘅 interview 或者叫賽後訪問啦，都要講呢件事咧？確實亦都真係佢嘅或者佢嘅心急啦，你當佢係佢嘅意識啦，掛住想去進攻嘅時候咧，而令到佢冇 mark 住尼基迪亞，而令到個波頂咗去尼基迪亞嗰邊咧。其實中間仲有一個嘅關鍵位，就係 Will Hughes 頂咗去中間嘅時候，我哋仲有宗斯同埋基爾去爭頂，又爭輸咗。咁啊基爾就頂贏咗啊，宗斯咧就善後咗，就去到尾處啦。咁啊尼基迪亞心口一紅，然之後就射入咗。咁而且講過啦，其實有幾個位置我哋可以解到圍嘅。第一下掉入嚟，兩個同即係雲迪克同埋蘇寶去同 Richards 頂輸咗，去到 Will Hughes 同埋 Will 仔頂輸咗，再去到基爾同埋宗斯頂又頂輸咗。咁啊最後咧結果就俾
去到尾處嘅尼基迪亞射入咗啦。咁所以咧，你由雲迪克開始失第一個界球，去到最尾俾人射入之內呢一個咁多嘅環節啦，逐格去睇咧，你都見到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位置都係出咗錯嘅。咁呢個就唔淨止係一個球員嘅錯啦，而係整體喺最後呢2分鐘或者你話1分半鐘嘅情況下咧，我哋都做唔啱個決定，或者我哋最後都解唔到圍，結果我哋就喺補時階段咧就俾人絕殺咗。咁睇完呢7個嘅失波嘅過程之後咧，我哋亦都睇下少少數據啦。其中一項咧，其實都幾唔尋常嘅，就係話咧，我哋嗰個嘅犯錯導致係失波啦，或者俾人射波啦。其實咧，我哋俾人射波係射咗4次，失咗2球嘅，亦即係話咧，其實如果我哋減少一啲犯錯嘅話咧，我哋係應該有2球波咧係可以唔使失嘅。咁睇埋歐聯嗰2場啦。咁首先就馬體會嗰場波啦，我哋就好早階段咧又係領先2球。咁但係咧喺半場前咧，其實我哋就俾對方咧係追翻一球波。咁個球波咧，其實本身對方就喺右路咧就組織緊一個進攻啦。其實本身都唔覺得係啲咩大嘅威脅嘅。咁但係咧，我哋成條防線連埋中場咧，其實係企位係非常之有問題嘅。咁你見到咧就係雲迪克同埋羅伯臣咧，佢哋2個嘅距離咧係有成19碼咁遠喎，因為正常大家企位係唔應該會有咁大嘅距離。咁你見到馬體會嘅球員亦都係好醒啦，見到你中間嘅虛位，咪即刻跑入去嗰個嘅空隙入邊啦。咁而同時間咧，我哋成條防線其實唔齊整嘅。咁而當對方啦右邊斬個波入去咧，就形成對方係一個4打3嘅局面，因為羅伯臣走咗去好邊，同埋企嘅位置力都唔好啦。咁而對方4打3嘅情況下咧，佢哋就有機會咧係嘗試喺右邊咧就傳中。咁而佢最後咧就將個波咧就傳咗去喺禁區頂少少啦，即係入咗禁區少少嘅馬高斯路蘭迪，最後就射咗個地波咧就入咗嘅。咁但係呢球波咧，其實我哋都應該再睇下究竟基沙文企嘅位置係咪有一個越位嘅嫌疑咧？因為佢企嘅位置絕對係越位啦。咁但係佢係遮咗艾利臣嘅視線嘅，而球證我哋睇到佢望嘅視線咧，其實佢係睇到嘅。同時間旁證亦都應該睇到啦。就算佢哋2個當時冇判 VAR 亦都係應該睇到。咁所以呢球波咧，其實喺我角度咧，我係覺得唔應該係計入球嘅。咁但係喺我哋失呢球波嘅過程之中咧，我哋嘅防線的確係做得唔好啦。咁而第2球咧，只能夠講我哋係非常之欠運嘅。咁當時咧就對方喺左邊就嘗試就掘啲波出嚟啦。咁最後其實我哋中場嘅呢個應該係叫巴魯斯啦，就嘗試係斬個波去遠處。其實干拿迪咧就已經 block 咗嗰個嘅波噶啦。咁而 block 完個波之後咧就彈高咗。咁見到禁區頂咧又係馬高斯路蘭迪。咁當時個波揼落嚟，佢就順勢就右腳起腳射啦。咁其實佢射個波咧，我哋可以陣間喺艾利臣嗰個角度望咧，其實佢個波咧係射向艾利臣嘅左手邊嘅。咁如果嗰球波冇改變方向咧，你見到艾利臣就已經開始移去佢自己左手邊，嘗試去撲呢個波。咁而成個過程中，我哋只能夠講我哋欠運嘅乜嘢咧，就係個波彈到去馬高斯路蘭迪前邊，佢起腳射嘅時候咧，麥亞利士達衝前去擋，但係咧就隻左腳擋到個波改變咗方向咧，咁而令到最後艾利臣即刻想撲翻去右邊咧，亦都嚟唔切，而個球速亦都好快啦。個波嘅方向即刻改變咗，其實你要艾利臣即刻可以移步再撲到咧，佢撲到係真係個神救嚟嘅，撲唔到咧只能夠講真係冇辦法啦。佢亦都做晒佢原本應該做嘅準備動作啦，同埋佢最後亦都反應到咧係即刻撲翻右邊。咁而呢球嘅失波出現，請講過我哋係欠運嘅。你話防守上邊有冇好大嘅漏洞呢？其實呢球波唔算有好大嘅，我哋亦都企啱晒位，做好晒我哋嘅防守之下，只係一個改變方向嘅折射呢，而令到呢我哋失咗呢球波。咁所以歐聯呢2球波，第一球我覺得我哋嘅防守有問題，但係第2球呢，其實係有啲欠運嘅情況。
好啦，咁啊，最後咧就睇埋加拉塔沙雷失嗰球12碼嘅過程啦。咁啊，當時我哋就攻緊啦，本身其實一個大好機會咧，就係 Ekitike 接應咗加普嘅一個直線咧，就本身就差唔多單刀啦。咁啊，對方就一路掹住 Ekitike，咁佢就冇跌啦，就嘗試咧就係扭過對方嘅門將射空門，但係結果就唔成功啦。咁而其後加普即刻補射咧，亦都俾對方喺門線前咧就擋咗出嚟。咁而域斯就本身想攞到個波之後，唔知做咩做個後腳俾阿 Ekitike 咁，但係就一個嘅誤會下咧，就俾對方咧就攞翻控球權。其實咧呢一球波最應該讚嘅咧就係跟到揀，因為佢嘅經驗咧令到佢好安全地中間攞到波啦，睇準先至交咗去咧就係中間嘅隊友。咁其實咧喺整個過程中，我哋都唔認為嗰一刻咧係有任何嘅危機嘅，因為當個波運咗去佢哋左邊呢個尤馬斯或者叫耶馬斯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亦都有足夠嘅球員。你見到右閘嘅蘇布啦，兩個中堅啦，左閘 Kirkus 啦，再加埋咧，其實 Gravenberch 亦都跑緊翻嚟，所以我哋認為呢一個嘅防守咧唔算有太大問題，亦都冇即時嘅威脅嘅。咁而最後當然啦，對方係搏到一球12碼翻嚟嘅。而點解搏到一球12碼咧？就係因為我喺完場嗰時都講過啦，即係嗰度賽後嘅短評就係話，因為蘇布咧就用咗佢即係打中場嘅嗰種嘅防守技術，佢就咧諗住用隻手即係撥一撥去嘗試擋對方又好啦，或者係嘗試阻止對方，或者係睇下對方啊想點樣去走位，而佢想擋低佢。咁而我哋睇翻個慢鏡，其實我就睇咗幾個慢鏡，或者係再 zoom 近啲睇咧，呢球波我哋亦都要讚咧，就係呢個土耳其嘅球員咧就好識做戲嘅。呢個咧係我諗喺土耳其聯賽佢哋成日都出呢一招噶啦。其實我今日再同我土耳其朋友再傾啦，佢話加拉塔沙雷其實咧喺土超入邊成日都有12碼嘅，就係因為咧佢哋好識得喺禁區入邊咧係搏到呢12碼。我哋將個鏡頭咧再 zoom 埋啲睇咧，其實雖然嗱呢球波咧蘇布斯利係比較我哋用蠢字啦，或者係比較不智啦嚇，就拍咗落去對方嘅呢個耶馬斯，其實咧係冇拍中佢塊面嘅，係拍到佢大約膊頭同條頸嘅中間位置，即係你當係一個膊頭位啦。咁但係咧球證嘅角度就係望到佢隻右手拍到對方，而對方即刻揞面跌低咗。咁而由於呢個嘅情況下咧，球證咪覺得喂，你拍低佢犯規，咁咪俾12碼咯，而令到球證其實好簡單啫嘛，有接觸，佢覺得呢個係犯規，就算呢個犯規喺禁區外嘅，佢都會吹嘅，因為佢真係拍低咗佢嘛。咁我哋只能夠講咧，就係呢球波就純粹你可以話佢個人失誤又好啦，或者係對方識得做戲都好，係一個好 soft 嘅 penalty。即係我諗大家都知道咩叫 soft 嘅 penalty 啦，即係其實係一個唔完全真正叫做可以吹12碼嘅情況下，但係有一啲嘅因素令到球證咧係會吹嘅12碼，咁啊結果就奧森漢就射入咗啦。咁所以歐聯嗰幾球失波你都見到咧，有啲就真係欠穩啦。呢球12碼就對方我覺得有少少咧就做戲嘅。咁再分享少少數據啦。咁啊呢個數據咧就係講緊我哋喺聯賽上邊咧失波嘅情況。咁有一啲嘅數據其實都幾值得去討論下咧，就係我哋喺主場咧，其實上半場就冇失過波嘅3場波，而喺下半場咧我哋失咗3球波嘅。同樣地，作客都係啦。我哋上半場咧失1球啦，就係對上專港球啦。但下半場咧，我哋係失3球波㗎，亦即係話咧，我哋喺6場比賽入邊咧，其實我哋下半場咧係總共失咗6球波，上半場失咗1球嘅啫。咁呢個反映咩咧？就會唔會係我哋下半場嘅體力，或者係某一啲調動，當啲人換咗入嚟，佢哋可能啲企位啊，或者教練俾嘅指令啊，或者係唔同嘅原因都好，令到佢哋喺嗰一刻處理得唔好啦，或者係個默契上面又未完全好好嘅情況下，導致我哋有啲失誤，或者係請我哋好多球失波都見到啦，某啲球員嘅選擇或者某啲球員嘅決定做得唔好而失波呢。今日到最後咧，我想作少少嘅比較咧，就係講我哋同埋阿仙奴啦。咁因為好明顯地聯賽地，我哋都知道我哋同阿仙奴係叫做最有機會去爭奪聯賽冠軍啦。咁我哋知道阿仙奴嘅防守不嬲都係好啦，其實上季去到今季依然都係咁嘅。我哋做少少數字上嘅比較，係咪真係咁大嘅差距呢？咁啊，其實我哋有2場嘅清白之身啦。如果你話睇翻
基本嘅一啲防守數據，譬如攔截啊、interception 啊，或者甚至係 ball recovery 咧，其實我哋同阿仙奴咧唔係真係有咁大嘅差距嘅啫。其實阿仙奴今年都係得3場 clean sheet 啫嘛，佢哋係多我哋1場嘅啫。但係當然佢哋失波數字，佢哋係3球，而我哋係失多過佢哋4球，即係失咗7球波。而我覺得最大嘅一個關鍵咧，我哋睇到就係其中一樣咧，就係 possession loss per game。而呢個我相信好多嘅球迷亦都反映出就係話，我哋今年喺個控制力上邊，同埋我哋好多時候咧係會交失好多波。咁呢個係有明顯嘅差距，就係你見到阿仙奴，因為佢哋嘅人腳比較純熟啦，就係因為佢哋夾咗幾年啦，而佢哋喺個比賽上面嘅猜傳或者傳球上面咧，相對地係比我哋穩定嘅。呢一個係不爭嘅事實。同時間我哋亦都睇到就係話，當我哋好容易失到控球權嘅時候咧，就會俾對方打翻轉頭，甚至係導致失波。其實般尼茅夫、愛華頓嗰場波亦都係同一個。咁防守咧，從來都唔淨止係後防球員嘅責任啦。其實中場啦、前場嘅球員咧，亦都需要分擔呢個責任嘅。咁啊，防守其實真係一隊波整體都要去分擔所有嘅責任。咁所以，正如頭先我每一個嘅失球都有講啦，有啲可能真係個人失誤，有啲係集體嘅失誤嘅。咁但係當經過呢一段嘅時候，當我哋嘅新球員慢慢融入，當新嘅球員同舊有嘅球員佢哋嘅默契再加強之後咧，相信咧呢啲情況係會有改善嘅。咁當然啦，即係而家呢刻仲係喺季初好早嘅階段啦，踢咗大約加埋可能10場波到啦。咁我哋真係要俾時間佢哋嘅，無論係教練團對於佢哋嘅指令啦，球員落到場點樣去演繹到教練團想做嘅嘢，亦都係需要時間去磨合。咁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呢個道理啦。咁啊，希望咧我哋嚟緊嘅賽事咧，當然可以減低失球數字啦，亦都可以喺嗰個控制力上邊咧可以加強翻。呢個咧先係可以咧令到個成績穩定翻，同埋就話喺個場面上邊咧唔使下下都咧去到尾段先反勝，因為其實咧呢個絕對未必，或者對一隊強隊嚟講咧，唔係一個好嘅兆頭嚟嘅。咁啊，今集咧雖然講嘅嘢就比較 heavy 啲啦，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值得同大家去逐一去講下每一場嘅失波，究竟邊一個問題出現，點樣去改善嘅問題。咁當然作為一個球迷嘅我，其實我梗係想球隊唔好失咁多波啦。咁呢個就交翻俾教練團同埋球員去實踐翻佢哋應該做到嘅嘢。新加盟嘅球員佢哋係有質素嘅，我哋需要俾時間佢。舊有嘅球員佢哋應該 keep 翻好最好嘅狀態，去配合新嘅球員，大家成為一隊有戰鬥力、有攻擊力嘅球隊。Hey pals, thanks for watching, like and subscribe. See you next